你有冇試過大熱天時開冷氣，房入面涼浸浸，但係你光腳踩落瓷磚度，哇，凍到打冷震，一踩上地毯，即刻暖粒粒，但明明佢哋都係室溫夠喎，究竟搞乜鬼？呢個絕對唔係你嘅錯覺，而係日常生活中一個被忽略嘅物理現象。答案就係熱傳導。簡單嚟講，熱傳導就係熱力點樣透過物體傳遞嘅速度。瓷磚同埋地毯，雖然佢哋嘅表面溫度都係一樣，但傳熱能力就差好遠。瓷磚係一個好好嘅熱導體，當你隻腳踩上去，佢會好快咁將你腳上嘅熱量抽走，所以你隻腳就會覺得好凍，好似被吸走晒啲熱力咁。想象下，就好似一塊海綿，瞬間吸走晒你嘅熱力。但地毯就唔同啦，佢係一個差嘅熱導體，即係一個好好嘅絕緣體。當你踩上去，佢嘅纖維裏面有好多空氣，呢啲空氣唔容易傳熱，所以你腳上嘅熱量唔會好快咁流失，感覺上咪自然暖好多咯。係咪好神奇呢？呢個就係點解科學可以解釋我哋日常生活中好多微細嘅體驗。下次再試下，你就會知道呢種感覺其實係物理學嘅功勞啦。